而家咧就想遮住晒啲窿，唔俾我哋知，唔俾我哋見，唔俾我哋睇。你睇下幾秘密？你睇下幾秘密？你睇下幾秘密啦！啊，各位居民係咪應該咁呢？究竟我哋嘅業委會會議發生咩事呢？點解會黑箱作業呢？啊，請各位居民自己考慮啦。黑成點啊？黑得緊要啊！閂晒門，封埋，不准業主旁聽。呢啲唔知乜嘢會議，返屋企開啦。好過啦，真係。嗱，請埋3個 G4S 嘅人嘅保安嚟到做保安，保護佢哋，保護佢哋。有冇搞錯？用大價錢？請3個人、3個保安嚟額外保護佢哋。嗱，先生，你有裝啊！我收到啦，擺到我信箱。咩嚟啊？有裝啊！幾鬼事啊！又要睇。呢個係睇咗先決定啦，內容係乜你都唔知。以業主嘅身份收你封信。唔係個會㗎，你代表會。業委啊嘛。你業委會啊嘛。你一係你退出啦，你難為主席啦，主席擔責。喂，主席你肯唔肯收我呢封信啊？係俾你嘅，俾業主委員會。我你交俾你算我收啦。唔係喎，俾業主委員會喎，管理處喎，今日直接嚟呢度交俾你喎。我之後就交俾杜生，杜生話信都唔敢收。杜生話你交俾你就得啦。係咩？係啊，你可以打電話俾佢。先啦。嗱，我交封信俾佢先啦。你做主席唔敢收呢封信咩？唔敢收，但你而家冇敢收就收啦。係封信嚟啫嘛，唔得喎。交俾你幾尊重你啊？信嚟啫喎。唔係要律師嚟先收得啊？我律師8點鐘。喂，你又唔俾業主代表，又唔收信，咁即係點啊？我企喺度，你係代表我業主嚟啊嘛，信都唔敢收。得啦，民政事務處嚟咯，我同佢講信都唔敢收隧道。唔係當住佢面再問一唉，好心力做人好多，信都唔敢收我，用我個名出㗎呢封信嚇。大生唔喺度。係啊，授權嘅商場代表，以大公契係要3位，而家得1位，即係欠2位。你又冇提出補選，亦都冇提一隻合法，係犯法嘅嚇。又叫埋十字車。呢個十字車嚟到唔舒服，又坐度開會，開咩會啊？去醫院啦！開咩會啊？嗱，邊個借？呢封信影住邊個借？嗱，主席啊，主席去咗邊度？主席去邊度？啊？喂，主席，接信啦！喂，係講接信啊！講咗啦。呢封信係我商聯會，我哋商場冇人代表啊！係啊，呢班友仔咧走咗出嚟，阿 Sir 話我哋你開商場會，的大客，佢哋係要入翻嚟繼續係開。 3位。係啊，而家咪又入。我梗係有承諾啦，我承諾呢邊出世啊！係啊，冇錯。啊，你嗱接住佢。喂，咁多位點解唔敢接信啊？呢個主席喎，主席嗌你接㗎，業主俾你接㗎。維安院業主委員會啊，封信。我哋有意見啊，7點鐘。係啊，我哋成日入去唔俾我入去啊！反Sir，反鎖嘅。我哋成日要求入去，佢鎖住唔俾我入去啊！唔係我哋禁錮佢啊，佢自己禁錮自己啊嚇！我哋猛拍門嗌開門，佢唔俾我入去啊！又做我哋㗎啦。又做我哋嗱，阿 Sir 最緊要清楚啊！夠緊，多啲空調頭暈啫，多啲空。係啊。